女主角今日請咗半日假。女主角喺公司行緊出嚟，幫實佢啊！步兵 stand by 入咗閘，百分百中啊！最具實力偵探團隊，一目正順，6990007。大家好，我係 King Sir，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， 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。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、分析同埋真相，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，仲有內幕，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，多謝。新一集大偵探，今集大偵探呢，就係想講一講呢，我接受呢個信報嘅訪問，咁就係關於一個偷窺嘅 case。咁呢就係一個侍應生，就可能喺鴨仔街咧買咗嗰啲300-200蚊嘅偷窺工具，喺廁所裏邊放咗喺廁所裏邊一個暗揀位啦嚇，咁就屬於咁跟住喺度偷拍嘅。咁未進入話題前，咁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叮叮、分享。咁話說呢個信報嘅訪問呢，咁就因為關於有個侍應生呢，就喺個女廁裏邊呢，就放低咗件偷拍工具。咁而呢件偷拍工具呢，就係最終裏邊呢，原來長達咗有成2個月啦。咁咁啱啊，好彩呢，就唔知點解放得唔穩陣啦嚇，咁咁跌咗落地下。咁跟住呢，就俾人發現咗，就咁女生就報警啦，揭發咗呢一單咁嘅嘢。咁信報訪問我呢，就係問有冇一啲反偷拍工具啊，或者女生點樣即係去洗手間要留意啊，因為呢啲工具都已經係成行成市啦。咁被偷拍嘅唔係一定係淨係女生嘅，男生都會有機會被偷拍噶。因為而家呢個世界已經唔係男女關係，亦都係男男關係，亦都有女女關係。咁大家都識聽噶啦。咁呢啲偷拍工具呢，其實就喺呢條街度呢，就各類形式嘅款式嘅都有嘅。咁就各式各法啦。通常呢啲呢，就喺鄰近地方呢裏邊係大量生產啊。咁呢啲屬於叫低科技嘅電子產品嚟嘅啫，就絕對唔係什麼高科技。咁竟然有之前有偵探公司呢，竟然攞住呢啲咁嘅100-200蚊嘅玩具嘅偷拍工具呢，就叫做高科技偷拍，唔係高科技器材協助破案。咁我睇見得啖笑啦，梗係笑完啦。咁講翻正題呢個關於偷拍呢一樣嘢啦。咁工具就可能要嚟做正常俾你做一啲搜證嘅工具，但係心術不正就攞咗嚟要嚟偷窺偷拍。咁呢啲不道德行為就即係人人得而誅之啊。咁但係嗰位侍應生甚至乎有啲其他嘅人有呢種嗜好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拍完仲要上網，咁我只能夠喺隔離旁觀者就提醒：好自為之，上得山多終遇虎。正如賣牛肉刀、賣西瓜刀，係俾你切西瓜嘅啫，唔係俾你劈油嘅。咁個訪問裏邊咧講到有冇反偷拍工具，其實有嘅。反偷拍工具咧，其實已經喺好耐噶啦，已經有十幾廿年噶啦。當時呢一類嘅偷拍工具、反偷拍工具咧，咁就喺台灣啊、日本啊就比較 popular 嘅。好多年前咧，咁我都會喺台灣，甚至乎喺日本就有買呢啲工具翻嚟。咁我亦都有賣俾一啲我嘅客人啦。咁就而家就最近呢多年呢，就出得更加普遍啦。呢一類嘅產品呢，就由最渣100零蚊，幾廿蚊我就唔係好贊成嘅嚇，100零蚊到200零蚊到400-500蚊都有嘅。有啲比較靚仔啲啊，做塑膠又做得靚啲啊，咁樣覺得我係覺得俾多少少錢係值嘅。咁但係裏邊咧就好多嘢都大同小異啦。咁我又覺得穩陣啲咧就你話貴啲係咪好啲咧？咁樣通常好多人都話貴啲咪好啲咯咁樣。咁呢啲
200蚊同300蚊或者400蚊，其實老實話都唔影響各位個袋個價錢㗎啦。呢個價錢根本唔影響大家嘅。咁啊，我亦都係好贊成女士咧係應該買翻一件咁嘅工具係傍身嘅。咁我喺呢度就提醒各位啦，尤其係公眾廁所，譬如茶記或者我哋去食肆，咁啊茶樓酒家，咁啊去餐廳，咁啊去個洗手間就難免啦嚇。咁啊喺洗手間裏邊咧，大部分都比較細嘅地方，即係個空間比較細嘅。咁啊，其實凡你啲偷拍咧，走唔甩就擺有幾個位啦，一啲暗位啊，譬如馬桶邊啊、馬桶側邊啊、洗手盆底啊，甚至乎可能係梘液啊，即係嗰啲洗手液啊，放梘液嗰啲位啊，梘液嗰個樽啊，一啲冷氣嘅風口位啊，呢啲通常都走唔甩呢幾個位噶啦。咁啊，各位總之就係萬事小心啦，留意呢啲位啦。咁啊，再喺呢個節目裏邊咧，我亦都提醒男女朋友啦，唔係一定係女朋友嘅，男女朋友都係嘅。咁我哋好多時我哋都會出外旅遊啦，喺香港我哋有機會會 staycation 啦，大家理解明解啦。咁就可能會喺酒店消費啦，都喺酒店房間裏邊嬉戲啦、吃喝玩樂啦。咁咧喺酒店房間裏邊咧，我哋都係要多加留意嘅。咁咧酒店間房比較大啊，咁舉例說你去我唔好講話你去啲128尺嗰啲咁細間嘅房啊，咁如果你可能去到啲4、500尺啊、6、7、8尺咁大間嘅房嘅時間裏邊咧，咁啊要住得安心、住得舒服之餘咧，自己都要留心少少啦。咁咧嗱，通常被偷拍咧，我都喺呢度講，有啲位係走唔甩嘅，洗手間。我哋留意下啲鏡啦，咁啊甚至乎一啲梘液啦，放梘液嘅位啦，電器插掣啦、插蘇位啦，咁甚至乎係馬桶邊、馬桶底、洗手盆底呢一啲位咧，都係好容易藏有針孔嘅。咁如果你有一件反偷拍器嘅工具，如果你買咗有件傍身嘅，咁呢啲你都可以照到嘅。咁點樣照到咧？嗱，基本上有說明書啦，嗰份嘢一定有。咁亦都話俾你聽，通常咧就係呢一類嘅反偷拍工具咧，裏邊都會係有一啲有色嘅濾鏡嘅。呢個有色嘅濾鏡咧，只要你單起隻眼咧，你照埋去一啲譬如風口位啊咁樣。咁呢啲風口位如果有鏡頭咧，你就會見到一點紅色。咁呢個就係鏡頭位。咁你就直情走埋去摸下佢、裝下佢都仲得啦。咁好啦，喺個客廳裏邊咧，又有幾個位，大家又話要小心喎。門罅唔好閂埋咗道門就算數。其實嗰個門罅咧，門罅咧就呢個偷拍工具咧就幫唔到嘅。反偷拍工具咧就得一樣嘅啫，就係毛巾，攞條毛巾攝喺條門罅度咯。咁啊，人哋想睇你唔到啦。門罅邊有機會可能係啲雲石反光位嚟嘅，有啲門咧就可能做得門罅比較疏啲嚇，咁人哋伸一支我哋叫蛇仔鏡，你都唔識啦，係咪先？你都睇唔到啦，不知不覺間。仲有咧就係一啲風口位、插蘇位、電掣位、熱水器嘅位、電視機，我咧就一定咧帶定膠布啊。咁咧就係電視機咧，我信佢唔過嘅。電視機上邊咧，通常係梗有支鏡嘅。我黏鬼住佢，可能舉例說你攞塊藥水膠布都得噶，咁就已經黏到噶啦。咁仲有咧就係魚眼鏡，魚眼鏡就係即係防盜鏡啊！呢度門啊，房嘅大門裏邊嗰個防盜鏡喺入邊，咁你有個你防盜鏡有個位噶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會黐呢個藥水膠布啦。你用膠紙又好，膠布又好，我講膠紙唔係講透明膠紙啊，我講係有可以遮擋嘅，好似藥水膠布咁，黐塊藥水膠布喺度咯。咁啊，就算有反魚眼鏡啊，你都裝唔到入嚟間房入邊啊嘛。甚至乎就係窗簾位啦，窗簾位嗱，有好多人咧就唔閂窗簾嘅。
咁咧就嗱窗簾有兩浸噶嘛，一浸咧就係遮陽光，又或者一浸係半透明磨砂噶嘛，薄切切噶嘛，嗰度一浸啦，咁跟住咧再有一隻厚嘅布嘅窗簾啦，咁好多人咧就以為拉咗嗰個防磨砂嗰塊薄身嘅窗簾就睇唔到啦咁樣，其實話俾你聽唔係嘅，喺出邊係睇得到嘅仲。咁好多人就唔係好知啦，咁呢個我都會提醒啦。咁如果你哋喜歡如果你哋生活上係中意唔閂窗簾嘅，咁你又好似益咗我呢啲鹹濕仔嘅，咁你冇得好講啦，係咪？唔係我特登裝你啊，係你打開咗個窗簾啫嘛，係咪？咁咧所以咧就拉窗簾嘅時候裏邊咧，兩浸窗簾都拉埋佢，唔好拉一浸，連塊布磨砂嗰浸兩浸一齊拉。咁仲有咧，就算如果你堅持都係唔拉窗簾嘅，咁我亦都話俾你聽，好多時喺我嘅經驗裏邊咧，我係發覺到我哋都有查證過咧，有好多酒店裏邊啲窗簾位咧係藏咗鏡，即係有心人藏咗支鏡喺度咧，你哋係唔知嘅。咁呢個就叫有心人裝無心人。咁冷氣機風槽位啦，咁呢一啲都係由來藏有針孔嘅慣常地方，咁我就提醒各位，就呢啲要多多小心咯。同埋一啲嗰啲叫做畫架，咁你通常酒店都好容易會掛幅畫喺度噶嘛，嗰啲畫架有機會都係鐘啦，一個嘅鐘啦，咁呢啲又係有機會嘅。咁各位如果有呢件工具嘅話呢，有呢件反偷拍工具嘅話呢，咁你哋就有佢旁身，咁就住得安心。咁邊隻叫好啊？咁我喺度賣下廣告咯。咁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呢，咁你哋可以同我訂嘅，你哋都可以同我買嘅。咁就如果你哋需要嘅話呢，就係 WhatsApp 嚟我哋個 hotline。咁我哋公司個 hotline 熱線咧，就係喺所有嘅廣告裏邊都見到噶啦，699000007 699000007。咁咧就你都可以同我哋訂購啦。咁跟住咧其實仲要同我哋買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咁你只需要就係 WhatsApp 你哋一個收件嘅地址。咁跟住咧你可以轉數快俾我啦 ，pay me 俾我啦。咁你喺個 WhatsApp 裏邊聯絡啦，咁我就會俾戶口 number 你啦，係咪？咁你都可以俾轉數快號碼你啦。咁跟住就我哋收到入數紙之後咧，轉數嘅資料之後咧，咁你有一個收件嘅地址，咁我哋咧就會寄俾你噶啦。咁呢啲好輕便嘅嘢咧，就我哋嘅價錢都包郵費嘅。咁如果你同我哋買嘅話咧，近排咧就都幾暢旺啊呢隻嘢，咁我哋嘅特價咧係268蚊，268蚊包郵費啊，268蚊包郵費，咁限量嘅，咁如果我哋嘅網友有需要呢件嘢嘅話咧，咁你就直接同我哋訂貨啦，699000007 699000007，咁就各位如果有需要買呢一件反偷拍工具嘅話咧，咁就直接同我King Sir購買啦，咁就多謝各位，咁就時間差唔多啦，咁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叮叮、留言同埋分享，多謝各位。